孟加拉呢個南亞國家，除咗猜妹聽過，又有幾多人認識佢呢？我哋喺聖誕節嗰陣，等當時仲喺國泰做嘅細佬幫我哋 book 咗農曆新年之前去首都達卡嘅機票。本身都諗住慢慢嚟申請下 visa， 點知原來都幾多文件要準備。好彩都同公司請到假，趕住喺出發前搞掂咗個 visa。黃馬鞋係嘛？我哋都好好奇，上 YouTube 都揾唔到廣東話資訊，究竟有幾多人會去達卡玩呢？嚟到登機閘口，我哋發現除咗當地人，最多竟然係韓國大媽，真係管理唔到。由香港飛去達卡大概要4個鐘頭，飲啖茶、食個包、睇套戲，好快就到。達卡機場並唔現代化，不過效率算高。我哋唔算排咗好耐隊，海關亦都冇問我哋啲乜嘢，同去其他地方一樣順利過關。之後我哋順手唱埋錢，好在夜媽媽都仲有找換店開門，個匯率仲幾好添。離開機場，我哋打算出去揾巴士站，跟住 Google Map 行，首先會穿過一個停車場，但一出到去，我哋根本就見唔到巴士站。篤篤，孟加拉版篤篤，睇下先。我哋好似坐緊監咁啊，大佬，俾人劏咗1蚊，但係講緊都只不過係20幾蚊港紙，幾得意。冇錯，呢款望落好似篤篤嘅交通工具叫做 CNG， 全名係 Compressed Natural Gas。我哋接住落嚟嘅呢2日都會見到，但對於第一次踏足孟加拉嚟講，真係好新奇。我哋好似被個鐵籠包實咁樣。不過更加新奇嘅係，呢位司機大哥係唔識路去我哋間酒店㗎。佢除咗兜路之外，我哋仲見識到呢一幕。冇錯，就係即場問路啦。佢唔止問咗1次，對於第一次喺孟加拉人生路不熟，又唔知道治安係點，見到咁多人圍住部車，都咪話唔驚啊！最終司機都順利車我哋到酒店。依家俾大家望下部車啦，仔細啲睇，司機仲會同我哋揮手 say goodbye。到步都夜啦，真係要瞓個覺先。唔好以為孟加拉真係好落後，我哋住嘅呢間酒店住落其實都幾舒服，包埋早餐，圍返550蚊一晚，不過不失啦。食完早餐，我哋就真係出發探索下達卡有咩好玩。老婆，由酒店行出大街呢10分鐘路程，真係可以話係車水馬龍，一路上都好多人。咁啱附近有間學校，啲學生好主動同我哋打招呼，有妹妹仲特登揾老婆影相添。出到大街，終於見到巴士，但同樣都係冇巴士站㗎喎。唔好行咁嘅。一陣間點樣搭巴士？我唔知啊，是但求其搭。我哋是但揀一架好唔好啊？試下咯。呢架啦頭不如。呢架冇人搭喎，係咪試啊？係咯。由於我哋唔趕時間，真係求其 bus hopping 咁上咗架巴士。我哋搭咗1個鐘頭，而呢1個鐘頭真係經歷咗好多嘢。例如一上車就俾一位識講普通話嘅哥仔抄咗牌，交換咗 WhatsApp。然後又見到一隊人要上車乞錢，再有一個細路賣一啲經文，真係無奇不有。呢78卡真係極抵比啊！雖然畫面冇得睇，不過都俾大家聽下聲，感受下呢一程車啦。係咪好多嗶嗶聲呢？喺車上面遇到嗰位哥仔，佢專登提醒我哋巴士唔係咁安全，叫我哋去搭返地鐵啦。不過喺呢1個鐘裏面，作為全車唯一嘅外國人，其實都冇咩啊。知道就嚟到達地鐵站，我哋都落咗車。
我哋去邊啊？依家呢站係啦，同巴士相比，地鐵真係新淨好多。梗係啦，地鐵喺2022年開通，仲要係同日本合作興建。上到月台你就知啦。睇下係咪似曾相識呢？不論車身、車卡內籠、顯示板，全部都同日本電車極相似。作為鐵膠兼5年冇去過日本，真係可以望梅止渴。達卡地鐵暫時得一條線，你睇都好多人搭㗎。頭站上車都唔代表你有位坐，我哋幾乎由頭搭到尾，講緊都只係60達卡一個人咋。嚟咗達卡半日，終於去到比較市中心嘅地帶。一出沙達地鐵站，喺天橋上面已經感受到條街係幾咁忙碌。本身我哋諗住去今日嘅第一個景點 National Museum， 但係我哋行錯方向，但亦都因為咁樣，我哋行咗去啲本地人嘅市集。呢度嘅忙碌有少少似鴨寮街，不過佢哋啲地下係污糟㗎，佢哋啲腳都係污糟㗎。你留意到咧，着拖鞋嗰啲咧，全部都係好污糟㗎。點做到咧？之後我哋返去 museum， 不過呢度係唔帶得袋同埋手機嘅。500 taka， 即係幾錢啊？即係20幾30。20幾30。30幾蚊。嗱，我哋買到2張飛咧就1000 taka， 係。但係 local 買咧2張飛咧就80 taka。我爭幾多倍啊？數學老師，125倍定唔係12.5倍？12.5倍都誇張嘅。但係都好平咯。但係其實都好平，對翻港紙真係幾錢啊？30幾蚊咯，一張一個人。抵啦，睇個廟師啊！呢座博物館有好多展廳，一開波就有幅世界地圖。有Bangladesh，有 India， 隔個河就係我哋嘅 Hong Kong。跟住仲有上海、北京。你講多次啱先話冇咩話？冇 China， 但係有上面有咩 Eurasia。我哋喺呢個位置係10幾20個人同我哋一齊，我哋影相。變咗我哋呢個只不過係個景點嘅第一站咯。我哋而家個景點係呢個係景點第一站啊！真係入門口第一個 spot 就喺呢度。明星。俾人集完遊，我哋繼續行，但頭幾個展廳我哋都冇咩興趣，因為都係啲上古時代嘅嘢，有動物、有植物同埋造船。不過行到20零號展廳，作為全場唯一嘅外國人，我哋循例俾人問係邊度嚟啦。點知問我哋嘅嗰位看更叔叔，原來喺香港生活過，佢仲識幾句廣東話，好似多謝啊、食咗飯未、尖沙咀，佢連屯門都識。世界真係幾細，我哋同佢都傾咗一陣偈。去到後面少少，啲展館都開始吸引返啲啦。特別是係去到孟加拉獨立戰爭嘅部分，睇得到好多國家今日之所以能夠獨立，真係付出咗好多代價。喺呢個展區見到嘅相片，比起以前喺金邊 Toselang Genocide Museum 現港第5軍部博物館見到同赤色高棉越戰嘅相片更加血腥同埋赤裸。當時我都不禁喺度諗，點解巴基斯坦當年咁殘暴，依家隔咗半個世紀又會 friend 得返呢？不過呢個都係我哋鍾意睇歷史嘅原因。香港行完博物館出嚟冇耐就見到啲街邊檔，呢度有好多人聚埋一齊飲咖啡，我哋都貪得意飲埋一份。好味啊！佢同茶酒係一樣嘅味咯。咁樣飲都幾抵，只不過係20 taka。就喺我哋前少少，就更加多人聚集，有警察手持盾牌、武器駐守，亦有民眾手持標語、嗌口號。
更加有記者現場搏咪、做扒，當然都唔少得好似我哋呢啲花生友。由於我哋好想知道發生咩事，所以我哋都問咗一位記者。佢哋話要申請呢個高人工。咩人嚟㗎佢哋？佢哋係小學老師啊，在座各位都係小學老師，即係 kind of 我哋嘅行家咯。行家，但係我想講冇一個似老師，認真。咁人哋唔同種族啫。搞唔錯。呢啲畫面依家喺香港都唔會見得到，咁梗係啦。香港地做老師都算係高薪厚職，至於其他嘅事情咯，都係冇遊行集會嘅必要啦。始終香港地人人有工開，有飯食，有咩好投訴啊？本身見到咁多人聚集都有少少驚，不過依家總算見識完孟加拉嘅遊行集會，我哋就繼續去下一個目的地啦。呢個目的地都可以話係歷史悠久，創立於1921年，有超過100年歷史。呢度就係達卡大學。算乖。我哋第一棟見到嘅大樓係圖書館，不過同香港一樣冇學生證係入唔到去㗎，反而門口有啲字吸引咗我哋嘅眼球。你啱啱講咩話？我話人哋嘅大學有言論自由，講乜都得。好。除咗巴勒斯坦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嘅塗鴉標語。睇到呢度，可能你都心水清。我哋出咗嚟咁耐，都仲未食過嘢，於是我哋就試下呢度嘅特色菜。呢個係達卡大學嘅一個碟頭飯，其實喺間咁樣嘅鋪頭買嘅啫，勁多人買。啱先隔離有個哥仔，間條衫嗰個哥仔，佢幫我嗌咯，非常好人。佢見到撳緊個 translation，跟住佢就話 anything need to help， 跟住就幫咗我哋啦。咁咪喎，冇介紹錯。食完正餐就梗係要食埋甜品啦。喺呢一檔買嘅。老婆，呢個雪糕真係幾錢啊？2蚊港紙咯，咪真係30咯，30 taka。哇，2蚊喎！味俾個 close up 你睇下，老婆。vanilla。達卡大學有個特色，就係有呢啲雙層巴士，好似話係學生免費嘅，但係我哋唔識，所以就冇搭啦。用對腳行，我哋又去咗一個陀地市集，同上晝嗰個好唔同。呢度好多鋪頭都係賣電子配件同埋賣書，你睇下，好多仲係英文考試書。不過呢個市集唔係我哋嘅目的地，我哋想去嘅係對面呢個達卡 New Market。喺達卡，似乎去到邊個位置都係咁多人。呢個三角形圍住嘅 market 都唔例外。如果你想 order 暢快啲，你就試呢一度呢啲餐廳咧，就滿足到你所有嘅。前邊呢一紮係咪啊？今晚可以爆屎坑啊！真係。係 ready。呢度咧似唔似 Bangkok 嗰個窄到窄？都似。都係嗰啲 feel 啦。都係，但係窄到窄多啲嘢。呢個 New Market 同我哋喺泰國、越南行過嘅 market 最大分別就係呢度好多鋪頭賣金，不過靚唔靚就唔知啦，因為我哋都冇入去睇。哦，咁係。即係呢度呢啲係平民買 necessity 嘅地方。我哋喺呢度真係冇乜嘢好買，所以行咗一圈，好快就出返嚟啦。我哋本身諗住 call Uber 去第二度行下，但係你睇下。街邊太多人與車，根本就等唔到私家車，所以就再一次搭咗呢架 CNG。咁我哋又坐呢架嘢啦。又係呢架嘢。係啊。呢個湯水魚嘅司機，不過都 OK， 其實咧價錢都正常嘅。都公道嘅，幾錢啊？係搭的士咯。幾錢啊？呢度？300 taka，大翻20蚊港紙咯。我20蚊港紙，但係有個咁樣嘅體驗都算係咁啦。原本 Uber 都差唔多價錢，都係10零蚊港紙，所以其實都係貴咗幾蚊。
跟實。其他啲三輪車、人力車咧，通通都唔係佢對手。有車塞住佢會直接衝過去。你睇又攝啦，又攝啦，嗰啲私家車都4個 goodbye 先。話你睇，嗱準備啦，又喺中間穿插啦。哇！冚到傻啊！我哋用 Google Map 大法揾到呢個似乎係達卡比較出名嘅商場。呢個係咩啊？達卡西九龍中心。點解咁講呢？首先有呢啲咧扮30歲扮後生嗰啲靚妹咧，係啊，因為後邊咧仲有呢啲穿窿嘅，唔係穿窿嘅，即係玻璃透出嚟嗰啲嘅升降機，就好似西九龍中心。爭咩啊？就係9樓嗰度爭嗰個 roller coaster。係啊。但係已經係停產咗㗎啦。係啊。係。喂，咁即係上面係 TikTok 喎。邊度啊 Let's go。佢有啲搞。我哋逐層搭電梯上去，講真就真係冇咩好買嘅。上到頂樓又真係同西九龍一樣，有個 food court。咩嚟㗎呢個？幾錢啊 Mango smoothie 240克卡，即係16蚊港紙。咁都唔算好平喎。但係 OK 啦，要有嘅。你而家試下呢個刀沙，好大個。哇！呢個真係大快過你個頭喎，老婆。拎上去啊！咁有幾大個咧？入邊係咩？唔知喎。冇嘢喎。望遠鏡。好唔好食啊，老公？好食，不過真係好大個。呢個係其實我唔知點食㗎，不過。麥沙拉刀沙咯。刀沙。諗住搣完咧，跟住就咁飲落去咯。唔知啱唔啱？呢個係6點鐘嘅班加 Dash， 已經開始天黑啦。好似未。入夜之後，達卡依然係人來人往，唔好以為喺商場附近就容易 call 車。我哋 call 架 Uber 都等咗半個鐘，要上車直頭要行去另一邊添。同 Uber 司機傾緊偈啊佢，希望成功 call 到啦。呢個係夜市咯。你可以不吃，但你一定要請你朋友吃。終於成功上咗 Uber 啦，老婆係咪啊？係咯，搞咁耐。仲有我哋專登行過嚟地鐵站一路上。好攰啊！我想講呢度咧，真係個孟加拉嘅交通真係麻麻地，係塞到一個點啊！所以我知點解今朝唔係頭先咯，頭先嗰個叫咩啊？人力車啊？唔肯嚟咯。唔肯嚟，係要咁狼死咯，係因為如果你唔狼死就行唔到噶啦。唉，到真。學到嘢，喺香港揸車真係要小心啲。話說回來，我哋依家就唔係返酒店，而係去返嗰頭食晚餐。今晚呢餐非常特別，係我哋今朝喺巴士上面遇到嗰位朋友，特登邀請我哋去食飯。喺香港呢個城市，斷估都冇咩人會邀請一個萍水相逢嘅遊客去食飯啩。Yeah, bus。係啊。我哋識咗個新朋友，佢識講普通話同埋英文，我哋跟緊佢。佢話介紹啲新朋友俾我哋識。好食。我啱見到一個好似阿 Lam 嘅朋友仔。係，我哋喺呢度識咗6個朋友仔。係。6個，幾好。Rooftop 可以睇到達卡 City。介紹咗一個好靚嘅餐廳俾我哋。係，再對出就係達卡 City。Thank you, sir. Okay, bye-bye. Have a good day. Come back, Bangladesh. We'll let you all know. Okay, Bye, see you. See you. Nice to meet you guys. Okay, see Thank you. 就係咁，我哋完成咗旅程嘅一半啦。今日喺妙思人學咗啲數字，所以呢個車牌係唔知幾多4，因為8字係4，跟住就係8425啦，個尾係。A few moments later. 話晒酒店都500蚊一晚，
咁啱有個 gym 房，差工亞就舉2下鐵線，同場都有遊客跑機㗎。呢嚿嘢真係要表揚下，因為係呢個。尋日個姐姐，我哋喺度同姐姐傾，究竟呢個係咩嚟㗎啦？跟住咧之後佢就叫我哋聽日試，跟住咧佢今日就專登拎咗幾嚿嘢俾我哋試，好正喎！第二朝起身，照舊喺酒店食完早餐，我哋就直接 call Uber 去地鐵站。今次我哋揀咗去頭站，希望唔使同人逼。呢架就係我哋坐嗰架車，一落車就見到好多起緊嘅樓。呢區好似係啲發展中又有啲錢嘅地區。介紹下附近嘅環境先。呢度呢，就係天水圍站啦。呢條路呢，就係嗰個叫咩天耀村耀民樓。好煩個巴士站就係呢個 area 啦。跟住再呢邊呢，就係天耀村啦。喺前面見唔見到啊？269D 啊，69M 啊，雙層巴士。跟住仲有啲送貨嘅。係咯。哇哦！今日亦都俾大家睇下達卡地鐵買飛嘅程序。基本上你識英文難度都不大，同喺香港、新加坡、倫敦呢啲大城市一樣咁買。你睇下，當地人仲會好好心咁主動幫下你。要啊！我哋幾乎由頭搭到尾，嚟到呢個車站，經過1日嘅經驗，我哋清楚知道喺達卡嘅街道上，只要你做到瞻前顧後，喺馬路上面行都完全唔係問題。喺呢個迴旋處行呢，係唔需要有任何指示嘅，只要冇車就行得㗎啦。其實有車你都行得㗎。我哋買咗個椰青飲住行，去到今日第1個景點。支援呢個旅遊業都好明顯嘅。陳英倫啊，頭先啊飲完個椰子啊，就咁擺咗喺呢個頹垣敗瓦嘅設計入邊啦。佢係完全唔顧呢個孟加拉國嘅感受啊！我覺得你真係好唔顧呢一個公德心啊！予以強烈譴責。正如大家所見 ，National Stadium 呢度環境比較 casual。我嚟到呢度主要都係想朝聖一下，因為香港隊喺嚟緊10月就會同孟加拉踢2027年亞洲杯外圍賽。因為我哋份工一定冇得俾我哋喺10月飛，所以唯有搭時光機嚟呢度參觀一下先。不過球場係閂咗閘冇得入去嘅，所以我哋轉戰隔離嘅 National Mosque。呢個零2個月，我哋都參觀咗好幾座清真寺。咁啱我哋12點左右嚟到呢度，佢就開咗門。同喺 Muscat、Dubai 好唔同，呢度冇咩人理我哋。基本上除咗鞋行入去之後，影相、拍片、傾偈，乜嘢都得。你睇下，仲有人喺度瞓覺添。雖然佢唔係白雪雪，又唔係好大座，但其實都算幾靚㗎。呢條女啊，去個清真寺唔包頭啊，俾人公審啦！依家俾邊個公審你啊？有一個女人咯，佢包到冚一冚，跟住佢話我冇包頭。係咯，真係曳啊！離開呢個範圍，我哋就向河嗰個方向行。條街越嚟越多人，其實我哋都唔知道呢度係邊度。呢度有人擺檔，有人搬緊嘢。有人食緊嘢，多數都有奶茶。呢條友咧就係咁見到人哋咧車水馬龍咁啦，就影，係咁影。不過呢度又真係幾多人影，我都有啲擔心，唔知會唔會有扒手咯？太攰。好多人都驚孟加拉治安唔好，但我哋必須再強調，當地人真係好 friendly。勁多車，勁多垃圾。Hello，Hi，nice to meet you。但係以呢個人流，加上我哋嘅步速，要去我哋下一個景點，真係有排行。喺路邊一啲好心人嘅幫忙下，
我哋登上呢架周圍都係嘅人力車。人力三輪車啊，唔知叫咩，英文唔知叫咩。琴日其實好似有人教過我哋㗎，但我唔記得咗係咩嚟嘅。我哋就係咁樣樣咯，坐喺度前面就係佢踩住，唔係㗎，好似係電動單車咁。其實佢唔係人力踩㗎，佢係電動踩。都有少少電動咯，人力踩死得啦。佢頭先嗰個真係人力踩，所以佢唔肯車我哋咯。即刻節省咗我哋步行嘅時間。呢啲咧好似打機嘅。大學專車有啲價咋嘛？坐咗20零分鐘，中途左穿右插，見到啲建築物都比較殘舊，而中途遇見嘅呢啲鋪頭，有冇啲似重慶大廈呢？下一個景點係呢座粉紅色嘅英式建築，老婆話佢好似 Con U 嘅陸佑堂，但呢座其實係個博物館，入面有好多以前住喺呢個建築物入邊嗰個家族嘅物品同埋歷史。不過入邊唔俾影相同拍片，所以喺度都冇辦法俾大家睇到入邊係點樣樣㗎啦。但我哋喺呢度被一個當地人亂入搭訕，佢 show 咗自己張委任證，話係呢度嘅導遊。跟住落嚟嘅半日，我哋都按照咗佢嘅行程去玩。先前喺 YouTube 睇過，都預咗會過河嘅另一邊。喺呢個導遊嘅帶領下，我哋又真係好輕鬆咁樣睇到碼頭兩邊人民嘅生活。導遊大哥一言不發，帶住我哋不斷行。同時我哋都見到好多人捧住啲嘢，亦都有好多攤檔。呢度有好多人想落船，你見到連電單車都會上船添。導遊大哥又帶我哋上咗其中一隻船參觀，可惜我哋冇咩拍片，俾唔到大家睇下架船係點樣樣嘅。行到碼頭嘅盡頭，我哋上咗隻舢板，出發去對面。片嚟嘅老婆，你而家出發啦！賣豬仔大行動出發！達卡河啊！知佢點樣俾人賣咧？賣你個頭啊！呢個係啲 YouTuber 都一定會去嘅。但係真係幾有 feel 喎！好有 feel，真係好有 feel，好靚。船程大概10分鐘，中途有咩好做呢？就係咁，我哋聽咗一個 mini concert。係啊，冇事。幾快喎！幾快啊！好有 feel 啊！呢個。上岸之後，見到好多破舊嘅船隻，呢度好多工人喺度維修緊。等我都試下係點樣維修先。小心啲啲啦！我準備賣佢去喺呢度返工，好高人工啊！睇嚟笑得幾開心。賣豬仔大行動正式開始。導遊見我哋好有興趣，直頭叫我哋上咗一隻船去參觀。頭先就喺呢度咁樣上嚟，爬上嚟，好驚啊！想講我哋而家上咗一架維修緊嘅船，然後行咗好高勁難行嘅樓梯，終於上到嚟睇呢個景。呢個導遊哥哥冇介紹錯啊，果然。參觀完之後，我哋行咗去一堆平房之中，呢度嘅感覺都幾污糟，沙塵滾滾，啲工人就喺度埋頭苦幹，整緊啲船槳。除咗工人，呢度仲有好多動物，但你睇下佢哋嘅身。除咗喺船嗰度維修，呢度仲有其他工人負責其他工序。
不過我哋就睇唔明究竟佢哋喺度做緊啲咩呢？慢咗一步。哇！僅僅喺河邊並唔能夠滿足我哋，導遊大哥繼續帶我哋行。首先我哋要穿過一條溪流。Oh, so this is the season without water. So will the government like make it better in the future? 我哋跟住咗導遊哥哥嚟到呢個 fishing market， 佢話呢個 fish market 咧係最地道嘅一個 fish market。呢個街市唔算好大，5分鐘左右都行完。但呢度嘅人好友善，係咁問我哋係邊度嚟。呢度除咗魚，仲有好多雞，雞全部都係雞。啊，great cat。就嚟俾人偷咩你？真係開心啦，仲企喺度。其實呢一帶真係民居，導遊大哥顛倒帶咗我哋行入一啲屋企入邊。咁啱呢一度係一個印度裔嘅家庭，啲女士喺度準備緊晚餐，而附近都真係有一座印度廟宇。勁多手工藝、手工嘢，好犀利喎！除咗民居，呢度都有唔同嘅人喺度工作。Colouring，好特別啊！佢哋喺度染緊啲衫啊，啲仔仔佢哋染完嘅衫啊，藍色。而小朋友就喺啲空地度玩樂，不過當中有啲小屁孩就同我哋玩嘢，扮同我哋 give me five， 但就喺度舉中指。但係講到細路，普遍呢度都係純真嘅。喺呢條村，我哋覺得最值回票價嘅地方，就係我哋參觀咗啲學校。嗰刻我哋都會諗，喺香港成長，從環境配套同埋資源上面，一定比好多地方都要好。但係喺達卡呢度見到嘅小朋友，佢哋展現俾我哋見到嘅快樂更加令人動容。至少我哋喺香港，好少可會見到呢啲咁簡單嘅快樂。拜拜。多麼吧，多麼吧。拜拜，拜拜。俾仔圍啊佢，你係咁俾仔圍啊 ！See you guys, hello。呢個下午我哋過得好充實，唯一美中不足嘅係導遊大哥叫我哋隨心俾嘅金額係有少少歐筆，主要係因為我失策，俾佢見到一張100蚊嘅美金同埋一張100蚊嘅港紙。但係點都好，呢次嘅體驗的確係好難忘。原本我哋打算玩多一日，但係因為機票超賣，排喺 waiting list 嘅我哋驚上唔到飛機，趕唔切返香港過年，所以決定提早一日離開達卡。而回程去機場真係要預足時間，因為7、8點嘅達卡依然係好塞車。明明我哋嘅酒店都唔係好遠，但係塞咗好耐先至去到機場。Anyway， 我哋都順利到咗機場，亦都多得細佬嘅員工福利。我哋搭咗人生第一次 business， 3個零鐘嘅機程，食又食得舒服，瞓又瞓得舒服，老婆仲有得用 WiFi 睇佢最鍾意睇嘅兒童台添。不過呢種享受都冇乜幾可以再試㗎啦，因為叫我哋自己買 business 實在唔捨得。更加唔捨得嘅係，短期內都應該冇咩機會再嚟到孟加拉。不過我相信，下次再去孟加拉嘅時候，呢度會變得好唔同。事關喺達卡嘅街道上，見到好多塗鴉都係同 Gen Z 有關，加上同當地人相處，都發覺無論佢哋嘅國家現況係點樣，佢哋都好 proud of。希望30年後啦，我哋兩公婆退咗休之後，可以再一次去到孟加拉，睇下佢嘅轉變有幾大。做咩黑口黑面啊？快啲去邊啊？咁去搭車啊 OK，let's go。
打交佢哋，我要再打啦！Oh my god！勁，真係好識揾機會啊！